講嘢啦，你有乜好講又唔好明你喎，解釋下條件啦。冇乜目的你㗎。而家喺邊個位啊？今日幾多號啊？今日12月幾多號咧？幾號啊？我都唔好清楚。8號、9號，聽日10號飛嘛？係啊，聽日去邊啊？聽日去翻中鄉啊，你而家喺東京嘅邊個位啊？喺喺東京嘅總店。係啦。見你咦，左邊好似有市集誒係喎，又係有啲咁嘅地方又喎。有市集啦！嗱，你終於可以去到市集啦！我懷疑上野個市集真係有開。唔係啊，邊有可能咁早收咧？係啊，但係9點就收。而家幾點啊？咦，今日你可以去食下上野個市集。7點幾冇曬人。過唔過啊？哦，去。哦，有人結婚喎！嚇？有人結婚喎！你喎，使唔使幫佢影下相？係啊，你影緊人啊好又。靚喎！哎呦，我幾靚喎，真係結。係啊，都夠高腳架先啊！嗰個。哇，好多人分喎。哇，幾靚喎，真係幾靚。係啊，冇錯，同埋幾靚喎，我真係中意幫佢啫。好啦，完啦條片，拜拜。都好，25年12月9號，東京嘅東京，不過識唔識到呢個咩啊？周圍都係黐呢個，可唔可以讀一次俾我聽啊？呢個咯，等我睇下。呢個馬魯羅 Cheesecake Park。哇，好靚啊！乾嚟㗎。我因為有啲人即係用爆乾。喺邊度都得㗎啦。哎，行先啊！